大家好啊，我係 Sandy 啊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關於 BNO 嗰個最新嗰個情況嘅。咁首先，大家最關心嘅就係5+1嗰條路線，而家依然係維持唔變嘅。咁即係話住滿咗5年之後，你就可以申請永久居民啦。跟住第6年，你就可以申請入籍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但係，琴日最新嘅消息就係出咗，你維持5+1不變，但係有3個要求附帶咗喎。咁係咩3個要求咧？第一就係你係冇一個刑事啦記錄，同埋你冇爭錢，冇爭政府錢，冇爭 NHS 嘅費用，即係話所有嘅你係冇刑事記錄，冇爭任何嘅款項，咁呢一點就冇問題啦。咁第二點咧，就係由 B1 去到 B2。B1 嗰個試就我諗應該都好多人考咗噶啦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就算你唔係好識英文都通過，好似我咁，我唔識英文。但係我都 pass 咗，Life in the UK 都 pass 咗，但係我自己就唔係5+1嗰條路線嘅，咁我就喺英國好多年㗎啦。咁之前我已經申請咗㗎啦嚇，我係分享我自己嘅經驗出嚟啫，所以叫希望大家唔好太擔心。咁就算係佢要你考 B2，咁都冇問題啊。咁因為你喺英國住㗎嘛，咁你始終都係要講英文㗎。咁你咪當自己增值咯。你而家咪嗱嗱臨即刻去睇 B2係考啲乜嘢，跟住自己去學，自己去再去增值下自己咯。咁對自己都有好處㗎嘛。咁你自己識多啲英文，係咯，你溝通上啊，你睇文件上啊，所有嘢對自己都有好處嘅。咁我覺得呢一個都唔大問題。好啦，到第三點咯喎，第三點就係嗰個收入啦，好多人討論緊呢一個，佢嗰個年薪要求你係去到12,570磅，仲要係你要有交稅3至5年，你先至可以申請到呢一個永久居民。咁我又覺得唔好自己嚇自己住啦，佢而家嗰個文件都係諮詢緊啫嘛，未落實噶嘛，係咪？咁未落實嘅嘢就唔需要太擔心。咁就算係佢真係要求你要有年薪12,570磅，咁好多人家庭主婦或者要湊細路仔嗰啲，我係冇出去打工，我都冇收入，亦都冇交稅，咁我點樣嚟到 prove 呢一啲我有交稅咧？咁好多人就係擔心呢一樣嘢啦。誒，我又會覺得係有一啲嘅 visa 簽證，佢亦都要求你嗰個人工係達到幾多嘅，先至可以申請呢個永久居民。即係譬如好似配偶簽佢要求你個伴侶個 partner 係要以前係要有18,600磅一年嘅年薪嘅，咁個要求都唔高㗎。你要維持有6個月以上，咁就可以去申請永久居民。但係如果你冇呢一個嘅年薪嘅話咧，佢亦都有另外一個方法，就係話你個存款有幾多錢喺度，唔攞得嘅就係6個月裡面你唔可以喐佢呢個存款。以前配偶簽就好似差唔多60萬港紙啊，我冇記錯係啦。咁就你要求係有6個月喺度咯。咁你攞埋呢個存款入去，我就算冇人工、冇交稅，你有呢一個存款喺度，咁其實佢都係批你永久居民嘅。咁你香港人咁多人 BNO 過嚟嘅，賣晒香港樓噶嘛，有錢喺戶口噶嘛。咁到時如果佢真係有呢一個附帶嘅，就算你冇入息，你有存款嘅，咁你咪遞呢個存款入去咯。咁我又覺得唔需要太擔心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真係唔需要太擔心，文件都未正式落實嘅，唔好自己嚇自己。而家應該係開心，因為5+1條路係
不變嘅。咁5年後應該下年好多人都會申請呢個永久居民㗎啦，應該係開心嘅，唔應該係擔心嘅。係啊，我自己嘅見解啦，我自己嗰個經驗啦，同埋我亦都係一個過來人，我自己申請咗，係自己一手一腳去申請咗呢啲簽證，準備晒呢啲嘅文件。我係一個唔識英文，唔係好識英文嘅人，我都可以搞得掂，咁你哋何況你哋咧？係咪5+1 BNO 其實真係好容易嘅咋，攞個永久居民，你哋唔需要太擔心啦，真係唔需要太擔心啊，係啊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咁最緊要就係話，而家擔心 B2 嘅，咁就自己而家嗱嗱臨去增值英文，嗱嗱臨去學多啲英文就得噶啦。咁 Life in the UK 嗰啲好容易嘅啫，記入腦啊，背啊，背我自己啊，背答案啊啫。我一 take pass，我唔識英文嘅，係啊，我唔係好識英文嘅。有時啲題目都唔知佢講乜嘅，咁但係自己記得到考嘅時候，自己記得啲字咯，咁就自己照喺部電腦度嚟到去選擇題啫嘛，咁咪搞掂咗咯。咁所以唔需要太擔心，唔需要太擔心。下一條片再見啦。咁如果你哋中意我條片嘅，咁可以訂閱下我頻道啦，share 出去啦，同埋 like 啦，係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